咁今日2026年啦5月26號啦，咁凌晨2點鐘左右啦，咁做一個市況分析啦。咁其實首先講下之前啲操作啦。咁我喺5月11號又話喺一個強勢嘅時候賣出股票啦，咁做少少 short，不過30分鐘後就止咗損㗎。咁到12號啦，個 VIP 個 dashboard 個客觀指標都講明有個黃金交叉啊，跌穿咗呢個線啊。咁客觀嚟講係要止賺㗎啦。咁跟住之後到翻點樣睇個大盤啦。咁我用 QQ 做例子啦，咁唔再講太多嘢啦。首先我個人認為啦，其實會繼續升上去嘅。咁原因點解咧？咁就陣間再講。咁但係咧，喺一個前冠軍嚟講啦，佢哋會覺得當 QQQ 未突破到新高而會抄落嚟咧，咁係一個需要 take profit 嘅地方嚟嘅。咁你自己考量信 VIP 啦，定係唔係信個冠軍定係信我啦？咁我可以講翻點解我會係你繼續睇多先啦。咁其實因為我有做少少嘅 backtest 研究啦。當好多股票喺一個 over extend 嘅情況下咧，嗰啲股票咧係會回落嘅。但係當佢哋喺一個高位回落嘅情況下，係唔代表大市會回落噶嘛。咁我將佢做一個對比啦。咁我發現到當好多股票 extend 嘅時候，其實大盤喺 pullback 嘅情況唔係到好嚴重嘅啫，而勝率應該都有幾高嘅。即係因為其實好多股票喺 overextend 嘅市況係好少嘅啫。so far 呢20年應該得呢20年應該係100日以內嘅。咁我將個100日以內嘅 data 咁樣做一個推斷啦。咁因為其實20年左右嘅數據有5000日，但係其實得100日嘅時間係一個 many stock overextend 啦咁嘅情況。咁其實個數據唔多，不過我相信啦，我做一個相信呢個新嘅數據嘅證明佢會繼續升上去啦。跟住之後咁喺個股方面啦，咁你哋問到底我要做咩股票啊？咁其實都好簡單啫。你想有咩優勢？當大盤喺52週新高啦，咁你咪揾翻啲52週新高嘅股票咯。咁我自己用 stock chart 嘅，咁你就開個 stock chart，咁你咪望下有咩股票啱咯。咁你可以睇下啦。我覺得講ETF 先啦，簡單啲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你會就見到AI 啊咁樣，跟住非 AI 同 technical 啊 ETF 都係破新頂嘅。咁呢個咯，我唔係識讀英文差。Technical Communication ETF 啦。咁我覺得呢啲你可以自己細讀下 UFO 啊，即係嗰啲 space 嗰啲嘢都係升緊。咁你真係好簡單咧，呢3樣嘢就係個重點啦。咁暫時係我嘅觀察啦。咁跟住之後你可以再睇多少少嘅。咁而家有嘅 data 入邊咧就係 technical communication 啦。咁佢呢度我撳咗出嚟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 new high 啦，破咗新頂噶啦。咁證明咗佢係喺 AD line 嘅情況，喺 AD line 同埋呢個股價係有同步進行緊啦。咁唔知呢樣嘢嘅，你可以睇埋 RS ranking 嘅。咁個 RS ranking 嘅technical communication 咧，其實有50%嘅股票都係拎到係80分以上噶啦。咁 so far 兩樣嘢都係正向啦。咁你喺入邊揾啲啱嘅股票嚟做 trade 咧，咁就得啦。咁 so far 52週新高嘅 stock 我就唔多講住啦。因為其實我而家就咁冷睇啦，全部都係有啲高突破，全部都係20% 啊12%。我叫你而家要追嘅話，你哋應該有啲難度。咁就你哋睇下有咩時候有個好嘅入場點再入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唔多講。可能呢隻簡單啲嚟講係 GFS 啦。咁你遇到咁嘅情況，你可以突破翻琴日嘅新高再追咁樣，或者係佢 pull back buy 咁樣，你 pull back 完翻落嚟呢度 buy 又得，或者 pull back 落呢度又 buy 又得。咁depends on you 點樣決定你嘅投資方法啦。
咁就使乜做宣傳咧？唉，唔使做宣傳啦，唉，嗰啲得個且過嘅。因為始終我唔會俾到好多新嘅 information 俾大家，因為其實我而家投資嘅方法賺到錢，我又唔需要夾硬揾個新嘅方法嚟證明自己係啱啊，又要揾錢試，咁就Patreon 有嘅內容就有你喜歡訂閱一個月，咁你自己起翻睇應該咁講啦。其實我嘅模型係 based on 整體嘅模型再縮細咗。其實你俾一次錢學個模型，我點樣起，咁你自己用 TradingView 起翻一樣嘢，同一個嘢出嚟都得㗎啦，冇所謂嘅。咁但係咁知識付費啦，咁20蚊美金學完之後即刻退訂我都冇乜所謂嘅，就係咁啦，拜拜。